廣東歌站嘅朋友，大家好，我哋係 IDG Bubbles。春季在遇呢一首歌呢，咁大家就睇咗我哋嘅 MV 啦，同埋睇到我哋嘅編舞呢，都覺得呢一首歌係一首好仙氣同埋好溫柔嘅歌嚟嘅。但係呢，其實我哋嘅歌詞呢，我會話係幾堅定嘅歌詞嚟嘅。係啊，因為我哋想透過呢一首歌啦，即係可能呢個春天係四季之中嘅開始，咁裡面就會有講一啲重新開始啊、重啟嘅歌詞啊，咁都係希望可能大家無論遇到啲咩事，或者你曾經遇到一啲挫折或者不如意嘅事，咁都可以由呢個春天重新開始。我哋一開頭咧有 Spring We Start With You 呢一個字，然後咧再延伸到去有曲，然後就再有詞，跟住再合併。其實呢隻舞係好難跳嘅，因為咧我哋以前跳開嗰啲咧個節奏比較快，啲動作就係一下去到一下就停。但係咧今次呢首咧好多動作要拖慢，咁但係你拖慢嘅時候又唔可以撇，咁所以呢個動作就變到係你要用力地慢慢做，但係唔可以太實。咁所以咧都幾考驗我哋嘅手部控制肌肉啦，跟住之後全身控制嘅肌肉。我哋經常性太大力地跳，一開始學嘅時候咧係好用力咁樣係咁跳咧，一啲都唔好睇，有啲似耍功夫咁。所以要溫柔地用力，溫柔地收放自己，都係同你以往跳嘅舞種唔係幾同，係啊，因為之前都跳開 hip hop 啊，力量型為主嘅，但係今次咧係比較柔啲啦，好似 contemp 咁樣咧，就要變翻個女仔啦。女仔係啊。其實春季再遇呢首歌好似係我哋準備每年2月你擁有一齊嘅時候已經有聽到首歌㗎啦。咁但係嗰陣時就覺得每年2月個 vibe 適合2月啲，咁然後春季又覺得可以 restart，然後又可能少少 change up 下我哋嘅形象。係喎。其實兩首歌我哋係同時係啊，同時。咁但係咧，我哋就覺得 Spring Restart 呢首歌咧，佢嗰個無論係編曲方面，即係嗰個成個編排方面啦，係比較啱喺春季一個比較隆重啲嘅時候去推出呢首歌嘅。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咯，兩首歌有少少重疊，有少少同時進行咁樣。嗰陣時我哋係因為我哋以前好多都有佢哋有跳開K-pop cover 嘅舞蹈啦。咁其實以前咧，關於呢類型嘅跳舞咧，其實有幾個地方係熱門嘅。咁嗰啲地方熱門咧，其實係影出嚟靚啦，而且又有 feel 嘅。咁我哋就話定係不如去嗰啲地方度影啊咁樣。咁之後咧，我哋就同負責人講咗，佢就話其實都 OK 喎。咁我哋不如就去嗰啲唔同嘅地方，就影我哋嘅跳舞嘅嗰個位。齊舞嗰 part。咁所以都有少少係，因為我哋有幾個都係 K-pop 出身啦。咁我哋由以前嗰陣開始跳 K-pop cover，去到而家有個重新嘅身份喺嗰個地方度，再以呢個 Bubbles 嘅身份去再跳舞，或者其實已經係跳緊我哋自己啲歌嘅舞。咁所以其實都有少少呼應翻呢個春季再遇，我哋又重新開始過啦咁樣嘅感覺。由新人年開始，我哋都已經係好勤力去做我哋嘅音樂作品啦。其實無論係新人年定係而家啱啱過咗新人年，我哋嘅目標一直都即係幾明確嘅，就希望可以不斷咁推出唔同類型嘅作品，可以俾大家多啲了解同埋發掘我哋 IDG Bubbles 可能有唔同嘅一面。咁啱啱可能出我哋歌啱啱出嗰啲歌咧，就會比較一啲青春啊、活潑啊、學生 feel 比較多嘅。咁去到即係而家嘅曲風，大家會見到有慢慢唔同嘅轉變啦。咁希望我哋之後咧嘅作品都可以多啲係表達我哋嘅可能唱功嗰方面，即係可以俾大家多啲聽到我哋每個人嘅聲質係會有啲唔同㗎喎。成咁希望即係喺新人年後啦，大家可以多啲了解我哋每一位成員，同埋可以期待下我哋之後唔同嘅作品。我自己想改善嘅一樣嘢咧係早啲瞓，係啦，因為我嘅生理時鐘係十分之亂嘅，我係大概4-5點咁樣咧先瞓覺。係啦，因為可能平時咧一日嘅 schedule 太長啦，去到可能11-12點咁樣先可以翻屋企啦。咁翻到屋企咧，我又好想有自己嘅私人空間、私人時間咁樣，就會可能選擇睇下電話啊、煲下劇啊咁樣，就一夜就到4-5點啦咁樣。所以我都希望自己可以早啲瞓啦，即係同埋我因為夜瞓咧，所以成日病。你把聲夜瞓，同埋即係抵抗力差咗好多啊！呢個都係我想改善嘅一個位嘅原因咯。
咁我指一個成員，我就會指 Yoyo 啦，係啦，我想佢可以多啲睇 group 嘅 message。我通常會儲埋一個時候先一次過睇。開咗工之後，佢問完先睇，佢問完先睇。我想坐好啲咯，因為我成日都坐好啲，係啊，即係我成日你而家可以試下。挺直腰骨。唔係啊，我覺得我腰骨係直嘅，我係講緊我隻腳成日都。我收翻埋先，係即係好中意坐得唔好，咁但係我哋又成日都着裙咁樣，可能坐翻端正少少啦。我挑戰嘉聯啦，因為你 challenge，你哋跟出嚟決鬥。因為佢淨係食澱粉啦，我覺得佢營養咧不均啊，所以佢成日病。我要覺得佢要食多啲 protein 啊！你淨係食肉啊，唔食澱粉啊，營養失衡啊！你都係希望咧嚟緊嘅半年 Yoyo 可以帶我去食好嘢，蛋白質。我有一樣嘢想挑戰，我想挑戰下團綜。係啊！暈低啦，係啊，一聽到就唉，係啊，應該會好搞笑，啲聲好搞笑啊，係啊，太有魅力啦，大家。請停止停止散發魅力。我想阿夢試下挑戰 rap。你玩佢啊！好慢，你玩佢喎。唔係嘅，因為我覺得咧阿夢嘅咬字而家越嚟越好，係好有進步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可以挑戰下少少嘅 rap 啦。太難啦。我想改嘅話習慣啦，駝背同埋寒背同埋內白咯。呢啲體態唔好咧，喺電視啊，即係影出嚟咧，真係好唔好睇。咁我成日發現呢啲相影出嚟我都係縮住，你都知你都係啊！睇到我都唔想再睇第二次。係，所以呢啲想改嘅。咁如果挑戰嘅話，我想 Kathy 挑戰講嘢唔好咁好喐 rapper 佢 rapper 嚟嘅佢。係，同埋一笑咧就會。唔係啊！你笑會打人㗎，你嗰啲好明顯。唔係啊，仲有佢細個陣會豬叫咁樣啦。係啊。你啱啱已經叫咗下。係啊，已經叫咗下。你冇聽到咩？小個喺側邊笑咗下。playback。係啊。可能錄唔到。我要挑戰嘉良，佢成日遲到咯。佢經常性遲到，呢個係好差嘅習慣。又夜瞓啦，又遲到啦，又淨係食澱粉啦，因為每一次又病。 friend 咧都係佢最遲到。唔係，我想講嘅係我就算最遲到咧，但係我係最早可以出門口嗰個。啊，咁又係喎。係呢個，所以我遲到係唔影響大家。影響少少咯。係影響嘅。係改善，呢個叫咩啊？烏龜頸。都係啲體太靈態，活啦佢。都係啲體態上面嘅東西啦。就係我希望我條頸唔好再向前傾啦。即係我成日見到我跳舞咧，都會有時不時會有少少咁樣向前傾咗。係啊，所以希望我可以 keep 住，小心雙下巴。咁我要等翻出嚟。我自己想改善嘅嘢就係，如果對住個 cam 嘅時候咧，我應該係要耷少少頭嘅，因為係我個面型嘅問題啦。即係我要耷少少頭望落就會超級 V 啦，但係如果我高咗頭咧就會平咗，係啦。所以就係咯，咁樣會上鏡好多。冇錯。挑戰邊個？挑戰唔到。我自己最想改善都係夜瞓嘅習慣啦，因為開始咗做即係可能呢一行之後啊，跟住之後就成日啲生理時鐘係顛倒晒。可能去到差唔多凌晨啊，或者甚至天光先會瞓，跟住之後咧就瞓到可能下晝先起身，因為好多時我哋嘅工作啊或者訓練啊都係由中午或者下晝或者夜晚先會訓練嘅，跟住我就成個時鐘褪晒，跟住之後又掛住碌電話啦，所以就希望可以改善呢個壞習慣。跟住挑戰啊！我希望 Kathy 啦，又望我。我希望 Kathy 唔好再打人啦，佢成日打人啊！先打佢一好激動啊，或者笑嘅時候佢就咁樣咧，跟住之後咧我哋全部人都俾佢打過，所以希望佢唔好再打我哋。好痛啊！係啊，好驚啊！我唔敢望住佢而家。我驚俾佢打。係啊，驚俾佢打。
追隊長嘅事就係上頒獎台致辭嘅時候咯，因為通常個時間好短，跟住之後咧你又要 make sure 你要即係你想多謝嘅人要多謝晒啦，跟住你想講嘅嘢咧都要想表達出嚟嘅嘢你都要一字不漏。字正腔圓咁樣同人哋講，咁當然佢哋就即係佢哋未必夠膽去講啦，跟住之後就係啊，有啲人就掛住喊啦，好似最近嘅超級啦，好好笑，即係我本身冇 expect 大家會喊噶嘛，跟住咧嗰陣時我上到台講下啦，跟住我講到話作品，跟住之後隔離無啦啦喺我豪音佢喊到好犀利，跟住搞到我咧窒咗下，不過好彩。但係我以為你都睇翻唔係我嗰下係少少嘅，跟住但係我覺得唔得，我咁樣咧會好樣衰，所以我就係咯，係我覺得做得最多就係呢一樣嘢。我啲 fans 一出去就哇！你嗰2滴眼淚好大啊！係啊，我心諗哇，你喊得幾犀利喎！仲喊得犀利過黃小翔。杜拜朱古力，有啊！我啱啱仲喺度諗，我唔煮嘢食喎。個杜拜朱古力，我食嘢嘅啫。係啦，但係你啱啱講起我就醒起我前排2月14號，因為咧嗰陣我哋係我特登嘅，我哋14號咧。呢個咁 sweet 嘅節日，我哋竟然要做嘢喎！但係一齊過 sweet 嘅，一齊。係啦，咁我就諗咁既然係咁不如整啲特別啲嘅嘢，大家都開心啲啦。咁嗰排咧咁啱就興緊杜拜朱古力 Q 餅。咁咧我就特登 search 咗啲整做法啊，我發現都幾簡單，咁就去咗買材料啦，咁自己試下整。我喺整俾你哋之前咧係自己整過一次嘅，係啦，我整完覺得 OK。咁我就再整啦，就即係當係準備咁樣，跟住都好食啲咯，好好食啊！跟住咧我整完之後咧，俾佢哋食，佢哋一致都好評嘅，超好食！我覺得好食過出面，係啊，好食過出面買啫。我有整一個特別版，就係裡面有士多啤梨嘅，我哋做一次係好好食㗎，因為冇咁流。你幾時再整啊？材料費。最攰，其實我好少會覺得真係好攰嘅，一直大部分嘅時間咧，我都開住呢個慳電嘅模式嘅，咁所以咧我又未試過去到真係攰到我要頂唔順，我要嗌救命嘅一個程度嘅，因為始終有佢哋喺度陪我啦。咁有好多嘢我唔 OK，或者我開始有啲想休息下嘅時候，就會有 Cindy 嚟幫手啦。咁有時好攰有其他人幫手啦。咁所以咧，其實喺呢段嘅經歷入邊咧，都唔會覺得好辛苦。多謝阿伯啦。零啦，你明唔明？就喺呢度是但揀一個佢都死。零啦。多謝佢揀咗入嚟啦，然後可以同佢哋成為最大嘅挑戰，如果回想翻最大嘅挑戰，可能都係我哋出道嗰個 period 啦，因為始終我哋出道個 period 嘅時候就時間好趕急啦，樣樣嘢都大家都壓力好大，去想件事好完美啊，咁所以嗰陣時都係最大壓力同埋算係最大嘅挑戰，因為面對太多嘅未知啊，即係嗰陣時又未出道啦，冇 expectation 啦，跟住又唔知自己將來要面對啲咩，所以好開心有佢哋陪住我度過呢個時間。你想照顧邊個多啲啊？想照顧邊個多啲啊？因為咧，我覺得阿夢好好玩。係佢好玩。佢咧係 I 人啦，咁即係對於我呢啲玩具啊！我見到佢成日咧都好似武力神器咁樣咧，之後我就好想休佢，即係就成日叫佢做啲嘢啦，就想揾佢做啲嘢，想令到佢喐多少少，講多少少嘢。但係你咁樣唔係照顧緊佢，玩緊都係啊！玩緊啲 I 人嚟咯。我照顧緊佢嘅嗰啲叫咩啊？個把口啊！精神狀態。哦。我幫你訓練緊啊！你出到去咧就唔驚㗎啦。佢心諗冇驚過。打機。去旅行。已經揾到啦。去旅行打機。韓國，因為好耐冇去，對上一次好似1年前。我哋一齊嗰次有咩想做？想食嘢咯。醬油蟹。係啊。醬油蟹。最想就係食嘢。
因為香港啲韓餐都冇學過嗰啲咁正宗。係啊係啊。我哋首新歌《春季再遇》已經出咗啦，咁《春季再遇》就喺春天一年四季嗰度隆重地推出啦，咁所以大家都快啲去聽啦〜